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咁啊，上次同大家講咗呢一架 RX2000嘅平路車，今次咧就同大家講幾年之後會出產 AYK 出產嘅另一架 Bucky 1:10嘅 Bucky。咁頭先嗰架1:12嘅，咁啊即刻同大家開盒啦。嗱，我就問下自己啦，究竟喺我面前嘅呢架 AYK 係一架乜嘢車咧？佢幾年咧嚇？咁我俾我揾到咧，揾唔到任何 eBay，但係咧即係話咧好難揾嚟買啦嚇。但係俾我揾到咧，原來咧佢1982年出品嚟嘅。咁上次嗰架咧係79年嗰架平路車 RX2000，咁呢架咧原來82年咧嘅出品。我有個朋友咧就送咗一架類似咁嘅 AYK， 但係有車俾我㗎。咁但係當時咧我又冇好好珍惜啦，亦都好似後尾又俾咗人定唔知點，唔記得咗去咗邊。咁但係而家呢個手頭上咧就係一個全新嘅即係當然未開盒嘅NIB 啦嚇。咁係一架電車嚟嘅，咁啊好明顯見到有個摩打喺度。我記得呢一架咧喺我即係中學嘅時期。見到喺模型鋪咧，應該係300零蚊。咁如果你知道或者記得嗰個價錢咧，咁啊請你告訴我啦。咁但係日元咧係有嘅，19,800日元。咁同佢相比上一次嗰架 RX2000咧，其實價錢真係差唔多。但係咧呢架咧係5年之後4年之後嘅出品嚟。咁而家咁大架又咁多嘢砌啊！即係相比嗰架平路車咧，我覺得依個價錢即係唔明點解差唔多價錢咧，平路車就細咁多，但係咧爛路車咧又可以大咁多，同埋多咁多嘢嚇。咁我會好快打開盒，但係都要望下個盒面係咩嚟㗎嚇？原來可以用唔同嘅殼嘅。咁究竟呢架車嚟跟乜嘢殼咧？我見到出面咧有寫明 Pick Up 喎。即係話咧，呢架車咧有機會咧就係呢個有殼俾嘅呢一個。咁啊，即係話個盒咧就唔會話俾你知係邊一種啦，除非就要靠呢張貼紙啦。因為有時咧即係你有兩種包裝，但係咧有兩架車，但係有一種包裝嘅時候咧，佢可以同上嗰個貼紙去話俾你知究竟係邊一個款嚟嘅。咁以上都係我推斷嘅，因為我同你一齊睇嘅，應該係我唔會打開先。好，咁啊，而家望到咧另一邊咧就會講下佢嘅架構啦。嗱，我而家望到咧後面呢個轆咧就係一個 trailing arm 嚟嘅，即係後面嘅避震器咧就係一個拖臂嘅，即係單一個拖臂下拖臂咧就做到避震。咁當然有油壓同埋彈弓啦嚇。前面咧就係一個真係一個 double wishbone 嚟嘅，咁但係嗰陣時啲double wishbone 咧就未必一定係喺打橫伸出嚟嘅，可能喺前面斜斜地咁。呢個就差唔多係即係50度到斜出嚟向後嘅。咁但係通常咁嘅設計向後嘅話咧，佢向前嘅車就暢順啲嘅，向後就冇咁好嘅。呢啲就係即係有啲模仿真車真嚟嘅 trailing arm，又有 double wishbone 啊。咁呢個尾咧就係你所見到嘅呢一個啦嚇。我相信有啲車都係咁嘅，同上次有個經箱嘅嗰架車咧都係接近有一個拖臂。咁你就見到個拖臂咧，佢唔係即係垂直90度嘅，佢係斜斜地嘅。原因就係如果咁樣斜斜地嘅話咧，呢度撳落去咧，即係個後轆撳落去咧，都有多啲嘅 camber 俾到你，係有啲 camber change。咁呢個咧就係模仿翻如果你係 double wishbone 嘅嗰個轆嘅角度出嚟。咁呢幅圖咧，我就見到有4嚿電芯嘅，因為依架有機會係有車嚟，咁所以而家嗰陣時咧仲有好多車用4粒電芯啦嚇。咁應該都係有2個 servo 啦，一個就係有個機變啦，一個即係拖動嗰個轉左右個轉彎嗰度，跟住個接收咧打橫，你睇打動咁咧喺擠嘅，所以高身少少啦。咁另外咧，好似有防水倉嘅，咁唔知係防水定防塵啊？通常都唔係真正防到水嗰啲。如果你架車去水氹上翻嚟嘅話，你應該裡面都滿晒水啊。咁但係佢就有咁呢啲咁嘅即係防塵罩啦。如果入啲沙塵都應該可以
即係擋到啲嘅嚇。嗱，我就揾唔到 eBay 有個 NIB 啦，咁但係咧我就揾到，哇！淨係一啲咁嘅部分留翻低嘅一個部分咧，都賣到2000幾蚊港幣。咁如果你揾到有成架 NIB 嘅呢啲車咧，咁啊請你告訴我啊！而家我真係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咧，網上面有全盒嚟買，咁啊路人甲咧就應該係 bid 咗翻嚟之後，咁你知啦，佢 bid 咗即係我 bid 唔到啦，或者你都 bid 唔到啦嚇，咁就個網上面咧就可能欠缺呢一啲嘅貨物啊嚇，可能嗰陣時經濟差嘅時候咧就多啲咁嘅 bidding 嘅。就多啲拍賣嘅，咁但係過咗之後咧，啲人知道哇，儲翻你咧，原來咁珍貴嘅，尤其是呢一盒咧，因為你唔會咁容易喺網上揾到去購買嘅，咁所以咧去到咩價錢咧，又成為一個謎啊！咁咧我唔打算買咁多關子，尤其是打開盒啦。哇 ！OK 嗱，裡面咧就的確係有啲塵埃嘅。不過咧，個狀況咧係保存得好好嘅。咁唔知係咪因為啲料咧都唔會生鏽？82年到而家咧，即係成43年。咁我見到咧完好無缺喎，似乎係嚇。咁但係佢嗰個機變咧就比較得意嘅。呢個我唔知道你有冇留意過有咁嘅機變啦，即係 AYK 可能即係每一架車都唔同機變嘅，原因就係話啲位置啊、咁形狀啊咁咧，你冇理由見到上一次嗰架平路嘅 AYK 有個咁嘅機變。咁呢個兩個係個尾嘅 trailing arm 啦，咁佢個陣架咧就有兩條金屬嘅，田工都有啲類似咁嘅咧，係用一個陣架嘅形式咧去撐住即係做咗個車嘅 chassis 嘅。咁但係呢架車咧，我記得咧，我見到咧嚇，除咗有呢兩支棍之外咧，即係金屬嚟嘅，仲有一塊玻璃纖維板。咁呢個好明顯有個頭泵把啦，金屬頭泵把，哇，好得意。咁嗰4支油壓咧係啦，1、2、3、4支油壓，呢兩個就應該短啲嘅就喺車頭啦嚇。咁車頭就一共有4支避震臂啦嚇，咁所以就係 double wishbone 啦。呢個應該係頭轉向嚟啦，呢個應該咧就係尾嗰個轆裡面嗰個軸啦。咁呢仲有好多金屬嘅全金屬嘅波頭。咁呢個應該係尾波箱嘅蓋嚟。咁咧，我諗我補翻啲近鏡俾觀眾睇一睇下。呢兩個係個後轆，咁咧嗰陣時嘅後轆咧有啲係會咁嘅設計嘅。通常呢啲北紀啊或者沙灘車咧係會用呢一種咁嘅設計，係着仿真嘅，因為有啲真正嘅喺沙上面行嗰啲北紀咧都係咁上下橫排一啲紋嘅。咁呢兩個車頭轆咧就重疊咗喺度啦，比較窄身嘅嚇。咁啲臂嘅特寫啦，呢個機變咧，究竟有冇褪後咧？我而家呢度就唔好肯定啦。一陣間要睇下說明書先知。咁個摩打蓋啦嚇，個摩打蓋係好得意嘅設計嘅，因為個摩打咧就唔係打橫劑，係打動劑。咁同條軸係成90度。咁呢支油壓，近唔近埋咧嚇？咁裡面應該冇油㗎啦嚇，所以要拎出嚟拆出嚟自己整。咁嗰個粗幼度你睇下，嗰陣時咧係即係由於係仿真啦，即係通常樣嘢都係跟真車縮細咧，就冇諗過話遙控車嗰支油壓係要特別粗啊。而家啲全部都輕 big bore，但係嗰陣時啊呢支啊，我諗8mm 粗幼到嘅。你睇我隻手指粗到幾多？咁咧，仲有啲咩咧 ？trailing arm 前面嘅 double wishbone 咯。咁嗰塊好大塊嘅泵把啦嚇。咁呢兩個部分都唔知係咩嘢嚟㗎啦。咁陣間睇下啦。咁咧特寫睇一睇啲金屬波頭啊。製作呢啲金屬波頭，我相信咧係即係價錢會貴啲嘅。
咁而家咧亦都會避免咗金屬波頭，因為咧可能咧就係會難製作啲。咁另一個原因可能就係因為咧呢種其實金屬磨金屬都唔係好嘢嚟嘅，好快就會蝕㗎啦。我哋之前試過咧，有啲 Express 嘅車咧，車頭都有類似呢啲咁嘅形狀嘅波頭啊。咁如果買咗個金屬嘅咧，成套金屬咧，好快就即係磨到蝕到有虛位。好，拎開咗頭先嘅零件之後咧，下面係有咩咧？就係個車殼啦，的確係個 pickup 嗰個車殼嚟。咁又係冇 protective film 嘅，即係唔會有保護膜。都好靚，好新淨。咁始終都有啲花，因為咧有時會搬運。咁所以如果你有類似呢啲模型 NIB 咧，其實可以加啲，即係我又會建議咧，就加啲嗰啲有氣泡嗰啲膠嘅保護啦就更加好啊！如果你係打算保存又會搬運嘅話咧，就要另外即係保護下佢。咁咧應該仲有個防塵嘅定防水兜喺呢一度。咁我記得嗰陣時有啲爛路車都係咁設計，中間係一個底兜加個面蓋。咁啲遙控元件咧就喺晒裡面，包括嗰兩個 servo 啦，同埋接收啊。而家咧我係打得開俾大家望到嘅。咁但係佢裡面仲有啲嘢，係呢個蓋啦咁係防唔防到水咧？我相信就唔可以防晒水㗎啦。咁但係如果啲水係濺上去嘅、擠上去嘅，咁應該都好好嘅，應該擋到嘅。但係如果你哋即係潛水嘅話，大家都唔使要啦咁裡面仲有啲咩咧？我仲有好多零件嘅，包括螺絲啦，同埋絲帽啦。咁都係原封無缺嘅。原來有咁多絲帽嘅2mm 又有。3mm 又有，好似有啲另外嘅 size 啊。咁仲有啲攝片咯。啲螺絲咧好多咧都係六角螺絲嚟嘅。咁如果你當年嘅田工咧就俾十字螺絲嘅。咁你知道十字螺絲，如果你有玩過用過十字螺絲，有用過而家六角嘅螺絲，你都知道六角螺絲係好啲嘅。十字螺絲咧就好快咧就擰塌啊，或者擰到滑咗牙。咁呢啲全部六角螺絲嚟嘅，即係個窿係即係要擰嘅話，必須要用啲六角嘅螺絲批。咁跟住裡面仲有啲震架，應該呢個框咧，呢個鋁框咧就接近車尾嘅。我唔知有冇搞錯啦。咁仲有啲鋁片，呢度有一塊細塊嘅玻璃纖維板嘅。咁我相信呢塊纖維板咧唔係淨係傷住成架車架嘅。呢塊可能車尾需要，一陣間睇下就知啦起碼有兩個謎未解開啊。咁呢個就係個底兜啦即係遙控元件嘅底兜。咁咧我相信之前咧路人甲 bid 翻嚟之前嗰個人都好有良心啊，佢都用一啲有空氣喺裡面嘅膠袋仔。咁呢啲好明顯咧唔係日本嘢嚟嘅即係話喺日本度 bid 翻嚟啦，分鐘。咁唔止一個，咁但係咧似乎咧就冇咁脹啊。我諗最初咧應該係卜脹嘅，愛嚟保護，即係塞喺啲空位嗰度啦，令到個盒裡面啲嘢唔會亂咁揈咯。咁裡面仲有啲乜嘢咧？呢度有個人，OK 係 Lexus 製嘅人嚟嘅。咁但係咁塞落去一個 pickup truck 嗰度有啲得意嘅。咁但係點解會一半咧？因為下面就已經係嗰個防水艙啦。咁所以咧，佢唔可以整個真人，成個人喺裏面咧就唔得。咁就可以淨係一半嘅啫雖然呢個係一個 pickup truck，裏面應該好多位。咁但係嗰個下面嗰個防水兜都好大個。咁呢個近鏡咧，見到嗰兩支車尾嘅狗骨啦。呢個真係狗骨，就唔係慢向軸啦。咁車頭係完全冇嘅，因為呢個係一個後驅車嚟。咁而呢兩個相信就係穿住個尾軸嘅嗰兩個狗骨杯啦。
咁中間有冇差速咧？我一陣間亦都會發現，睇下有冇啦嚇。有多個謎要解開。咁仲有啲推杆啦嚇，同埋一啲唔係推杆，對唔住啊，呢3支都係一啲六角批嚟嘅，六角匙我哋嗰陣時叫呢做。好，另外呢一包嘢裡面咧，呢個我記得咧就應該係吸住個摩打，等個摩打尾部咧有碳刷嘅地方咧唔會外露嘅，因為嗰度最容易咧就好多沙塵啊走入去啊。咁嗰陣時嘅有刷摩打咧，如果有多沙塵嘅話，有機會係唔轉嘅，佢會攝氏喺裡面。咁所以有個咁嘅防塵套。田工咧有一段時間咧就俾啲黑色嘅氣球你做防塵套啦，可以套住個摩打。咁現在一定唔會啦。第一嗰個我哋嗰啲無刷摩打咧，就可能係直情係唔怕塵嘅。第二咧就又需要散熱好啲啦。其實而家嗰陣時咁咧，就算個摩打唔係好強勁都好，咁樣冚住佢應該都好熱。咁呢個部分就係嗰個變速嘅另一個部分啦，即係話咧，同頭先我哋個機變一齊運作嘅一個部分咧。我見到有2極嘅，分分鐘係可以褪後啦，即係話係有2粒的嘅話咧，就即係話可以褪後，一邊係一個極啦嚇，另一邊係另一個極，咁即係可以調轉嗰個電源。咁仲有啲好長嘅殼柱，咁長嘅鋁殼柱，呢個應該係車尾啩。咁車頭嗰支我都頭先見到嘅，匿埋咗，而家碌咗去邊？係呢度短啲嘅。OK， 咁裡面仲有冇啲嘢我唔識嘅咧？可能都有啦，我都唔係好識係乜嘢。個防塵喐動套咧，就分分鐘係俾轉彎嗰度嗰支推杆走咗出嚟，都唔會令到喺嗰度咧有條罅入到啲塵入去個防水艙。咁喺呢方面咧，似乎咧。AYK 有幾重料，全部係金屬齒嚟嘅。咁但係嗰陣時金屬齒咧，似乎係倒模出嚟嘅。你睇下有倒模嘅痕跡嘅，就唔係車出嚟嘅。嗰陣時用咩物料咧？嗱，而家我摸到個重量咧，一定唔係鎂嘅，因為鎂嘅咧就好輕嘅。呢種咧似鋁多啲啦嚇。又唔係喎，可能仲重過鋁嚇。鐵嘅機會最大。咁亦都有好多銅嘅杯士啦嘅 bushings 啦嚇。咁有幾多個摩打齒咧？我有2個摩打齒。咁有2個第一個即係減速齒。咁當然佢跟住仲有減速嘅，咁所以話咧可能就有呢個大嘅減速齒咧就配個細嘅摩打齒嘅，一樣係好似田工某啲車咁咧，其實只有2個齒比可以選擇。點解會咁？我會咁講咧，因為似乎嗰個摩打咧，因為打90度喺個尾轆嘅上面，咁係唔打算你會褪左褪右嘅。咁所以一插入去咧就係嗰個位啦。如果你要改齒比嘅話咧，你就要一對咁樣換。好，由於呢輪拆咁多舊車咧，呢個咁嘅servo saver 應該大家都應該認得啦嚇。呢一類嘅 servo saver 又係可以調校軟硬嘅。咁現在嘅人又係全部將佢即係刪去啦，完全唔需要 servo saver 咯。除咗我之外，咁仲有一啲真係呢啲膠波頭。咁呢包膠波頭咧係好纖幼嘅，咁但係似乎唔係完全係膠嘅，因為呢種膠咧可能裡面有啲 nylon 有啲尼龍嘅，咁係應該有韌性嘅。咁我接近咧嗰陣時玩飛機嗰頂波頭啊，唔知你有冇玩過遙控飛機啦？嗰陣時嘅遙控飛機嘅波頭咧就似呢一類。咁但係 AYK 又唔興出遙控飛機㗎，唔係 Hirobo 啊，咁所以可能即係唔知係咪代工定係揾人整啊？但係我見到有啲波頭咧就膠波頭、環膠波頭，嗰粒波子係甩咗出嚟。咁我當然唔會一路掰翻入去咯，咁但係應該咧就係擠翻入去應該都冇事。好，最下面就係貼紙啦，同埋説明書啦。咁啊睇睇幫貼紙先。保存得久久成新，除咗有啲邊位比較皺忌之外咁大家都可以望下 AYK 嘅爛路車嘅貼紙
咁以前嘅貼紙咧，好多係好像真，咁都係跟真正嘅爛路車嗰一類嘅貼紙嚟。咁但係有冇啲牌子見到咧？似乎係冇乜喎。OK， 部分係咯，但係又唔係好認得咯。NGK 就肯定係一個牌子嚟。咁如果你知道嘅，都話俾本人知啊。但係就唔會有見到啲好明顯啊，萬寶路啊嗰啲就冇啦。咁仲有支金屬天線，幾長嘅呢個金屬天線，大家望一望到尺幾長到啦，超過1尺。OK， 超過30 cm。咁同埋我哋可以睇下嘅再唔見到嘅說明書啊。好，1:10嘅爛路北奇咧，咁你哋即係印象中嘅同1982年嘅可能有啲出入啊嚇。咁我開頭原來有啲變形部件嘅一個部分咯。咁我即刻就教你砌個摩打啦，但係而家我見唔到摩打，即係話你要另外買個摩打嘅。咁似乎G2Z12R 啦，嗰陣時已經有嚇。G2Z12R 就係我哋上次講嘅 G2Z12嘅後繼摩打，曾經係 AYK 最快嘅摩打嚟。咁佢呢度有冇講？係取付選擇，即係話咧有分分鐘係即係你可以揀嘅540都得嘅。所以明顯咧就係要你自己買摩打啦嚇。咁咧18、27、16、29啦，就我估計一樣啦，就係要一對一齊用嘅。如果你用細嘅摩打匙，就用大嘅減速匙咯。咁跟住咧就係砌嗰兩個摩打座啦，即係我哋而家佢嘅後擔啊。佢摩打座就係個後擔咁上下嚟。咁呢度砌前泵把，有2支金屬架。咁睇嚟真係冇一塊好大塊嘅玻璃纖維板。咁跟住砌前面嘅雙搖臂啦。前面雙搖臂嗰支彈弓嘅位置咧好得意嘅，係打橫，即係打橫咁即係下面嘅嚇。咁可能都係希望低重心，幾得意啊！呢個設計。跟住咧就係個轉向部分啦，轉向部分就有嗰塊頭先嘅細塊嘅纖維板啦。咁跟住咧就係砌後面嘅 trailing arm 啦。咁一切我都見唔到有真正嘅 ball bearing。實嗰陣時可能因為爛路車咧就唔會俾滾珠軸承。好，頭先見到嗰幾支金屬嘅架咧，原來就係呢個尾框嚟嘅。呢個框咧係可以幫助架車喺碰撞嘅時候唔會撞到個摩打座嗰啲部分。呢啲部分比較脆弱，咁所以有個尾框。咁連個開關咧都有冚嘅。咁呢個防塵箱咧都幾好嘅。咁你睇下架車架咧就係用2支4方橫切面嘅通咁樣駁住前後啊，咁就係個車匙。咁如果見到呢個咁嘅設計咧，我估計都係一個三前3後嘅變速嚟。咁而呢個機變嘅上面就係嗰啲電阻啦嚇。咁佢嗰電阻就直接楞住一個 heat sink。咁由於依架係一個1:10嘅北奇嚟，咁所以係夠位將兩個雙虎打橫咁瞓咗喺嗰個防塵箱裡面。咁但係見到個問題咧，就係你如果換電都要打開個防塵箱咁擠入去啦嚇。咁嗰陣時嗰啲電咧，佢話7.2瓦同埋6瓦都可以塞得入。咁可能咧就係其實佢兩邊嘅闊咧已經預埋俾7.2瓦噶啦嚇。因為6瓦嘅依啲電盒咧通常短少少。咁呢種車胎嘅設計頭先都噏過啦嚇，同象真即係其實係象真嘅，某啲嘅沙灘車係咁樣嘅，個方向係需要揀得啱。
咁以前嘅車鈴咧，好多都係兩邊夾埋嘅，係現在嘅所有車鈴都係one piece，即係一個個啦。咁你要用力將個車帶塞入去，咁但係嗰陣時又象真少少啦。咁啊，一本說明書咧就應付咗兩種車嘅，包括 buggy 同埋架 pickup 嘅。咁所以咧呢個部分就教整學啦。咁我可以出動喎。原來個側邊咧有一個謎底解開咗咧，就話呢個 speed controller 係 forward 6 speeds and backward 1 speed， 即係話向後咧得一個速度嘅。咁唔知係快定慢？如果快好危險嘅，唔知道啦嚇。但係總之六前速咁啊呢方面咧好多當時嘅遙控車話之前之後咧都冇嘅，好少揀六前速咁得意啊。但係仲有迫力嘅。OK， 即係話咧，可能個servo 咧就喺正中間就唔喐啦嚇，向前就六前速啦，向後少少就逼，跟住咧就俾一個褪後嘅速度嚟。咁呢度就冇講褪後嗰個速度有幾勁啊。咁啊，我當然希望佢係慢啲啦。咁就係呢個機變嘅設定係點啦嚇。咁呢架車嘅賣點，另一個賣點咧就係話佢係4輪獨立避震嘅嚇。咁啊，其實呢樣嘢都已經係當時好少車輛係真係有晒4輪獨立避震啦，唔係同而家咁啊，差唔多係必備啊。嗰陣時咧4輪獨立避震都好難得，仲要講到明咧，有啲咧就係 double wishbone 啊，佢哋叫 double trailing arm 啦。咁啊尾就係一個 trailing arm。咁淨係呢樣嘢咧，嗰陣時我哋望落去咧，哇係好犀利啊！咁所以我都有印象呢架車，成日望嚟望去啦，當然買唔起啦。謎咧就係呢個摩打座裡面究竟呢個有冇係一個差速嚟啊？照計咧，我哋睇到啲英文咧就冇講話有 differential， 咁所以如果佢唔宣傳嘅話，照計就冇啦。如果唔係嘅話，實係大肆宣傳啦，有差速都好巴閉嘅當時。咁呢個就整好晒嘅一個尾波箱，嗰個摩打就真係呢度，咁就一定有一個咧45度嘅齒咧，就即係斜齒啦嚇，就將個動力由打直變成打橫咁推動呢一支尾軸嘅。咁再細心啲睇下呢個說明書，你睇下佢個防塵底兜有條咁嘅膠邊，再加上去，跟住先冚個蓋。咁所以咧，其實呢個設計咧又幾得意嘅，同埋真係有俾心機整，令到佢盡量防水防塵啦嚇。咁另有一個謎底解開咧，就係原來咧佢個殼咧就有得一條殼柱嘅啫，就整喺車頭長嗰條頭先，跟住呢個咁嘅架咧，即係呢個防滾架咧，就穿過呢度就可以固定呢個貨車殼啦。咁其餘嗰兩支短嗰支殼柱咧，原來就喺呢度嘅，係愛嚟上實嗰個防水艙。喺呢度必須咧借呢個機會多謝阿路雲甲同埋咧13樓細斗門亞偉啊，借出呢盒咁耐之前我喺模型鋪見到流晒口水買唔到嘅一件真品。咁啊，如果中意呢一對片嘅話，請你跟住個 playlist 嚟 play 咧，就可以睇翻所有古舊模型啦嚇。請你 like， 請你 share， 請你免費訂閱啦，同埋咧記住支持我啊！再見各位。